係啦，今日想介紹下點樣用 PDF Exchange Viewer 同埋咧 Acrobat Pro， 即係平時我哋睇 PDF 嗰個嘅 Professional 版啊，即係點樣用呢兩隻軟件咧去配合去做一個咧叫清理一啲你唔想要嘅部分。即係舉個例子，可能喺呢個 PDF 裏邊咧，你有下低啲備註唔想要，或者有個污跡或者有個印嘅，咁你想唔要佢，好簡單，其實你可以喺Acrobat Pro 或者係 Exchange Viewer 都可以去用嘅。假設我而家喺 Acrobat Pro 都係開咗呢個 file， 有兩種做法。最簡單直接 Tools 去揀呢個 Command and Markup 呢個工具，揀 Rectangle Tools。嗱，你見到我白色咗㗎啦。其實咧，原本嘅 setting 就唔係咁嘅，原本係紅色框嚟嘅。係點？右 click Properties， 因為我 preset 咗呢個係咧係 default 嘅 setting 係白色底白色框，白色框白色底係。原本佢係紅色嘅，咁啊你喺呢度 set 啦 ，set 翻做白底白框。嚟多次啊！喺呢個長方框右 click Properties 裏邊 set 白底白框 ，tick 翻 Make Properties Default。剔埋呢個 lock，OK， 咁呢個框就遮咗咧下低嗰紮污跡咧，或者印或者係你唔想要嘅部分。撳下佢，你喐唔到噶啦。但問題咧，呢個框咧，你係睇到邊個整嘅，即係你知道呢個框係邊個整嘅。喺某啲嘅軟件裏邊開咧，而家我 save 一下先啦 ，save 咗。咁我交叉咗呢邊先啦 ，save 一下先。係啦，我一埋到嚟咧，佢係睇到我個名嘅，佢知道我搞咗個框出嚟，咁所以係冇意思嘅。咁點做啊？翻嚟呢個叫做 Exchange Viewer 呢度，文件匯出為圖，將成個掉做圖。解釋度幾多啊？300 dpi 最少啦，擺一條路徑自己定。抌咗出去先，抌出去。然之後咧，直接咧將嗰張圖咧抌入嚟。抌入嚟之後咧，就會發覺嗰張圖唔知點解大咗好多，但係個 resolution 低咗。咁即係頭先我哋 setting 嘅時候咧，我哋匯出為圖嘅時候可以 set 好少少。做完呢個動作之後，掉咗舊嗰張，留翻張新嘅。咁你就會見到咧，冇咗下低嗰啲字嘅啦。咁但係因為佢仲係 OCR 嗰啲字全部都係吸唔到出嚟喎，咁我哋點做咧？ Document OCR Recognize Text using OCR Current Page。 嗱，你去到嗰一頁嚟做喎，即係如果你就咁撳咧，就會去到成本書成個 PDF 都會 OCR 啦。我淨係 OCR 呢個係啦，咁當佢得咗先啦，咁就已經完成咗噶啦。呢個方法就係最好嘅。咁就係唯一要留意就係 output 嗰個 file 咧。呢啲字嘅 size 啊，或者係嗰個嘅 resolution 有幾高咯？